我上年有一段時間，大部分時間都係喺一個 working mode，無論喺返工前定係放工後，我一係就諗緊做嘢，一係就真係做緊嘢。我嗰陣時以為我只要投入更加多嘅時間，我就可以更快達到我嘅目標。雖然日子的確係充實咗，感覺上係好 productive，但係當我細心咁樣睇返，其實我發現我係一啲都唔滿意自己喺嗰一段時間做嘅嘢，我個 quality 真係好差，我成日都要重做，而更差嘅係，我覺得我成個人都好攰，唔可以真係咁樣放鬆落嚟。直到我 job 嘅日子分咗一條 RPA day，我跟住呢個方法，而唔係無時無刻都喺呢一個 working mode。我發現我反而可以用更加短嘅時間去做到更加多嘅嘢，而做出嚟嘅嘢嗰個 quality 會更加好。我終於可以喺坐車嘅時候，真係好好咁樣望一下出面嘅風景啦。喺 cafe 嘅時候，真係好好咁樣去享受一杯咖啡，好好咁樣去睇人哋講笑啦。望下啲狗啊，就係生活係真係可以慢落嚟、靜落嚟。而呢一個 RPA day 就係我喺呢一條片好想分享俾你知嘅嘢。我以前喺我做緊英文 YouTube channel 嘅時候，因為我覺得寫稿嘅係需要用到好多嘅時間啦，所以呢，我就會盡量將我嘅所有時間都掉落寫稿度。有空閒嘅時間，我都會去做呢一件事。我嗰陣時就會喺我返工嘅過程啦，放工嘅時候就喺坐 train 嘅時候就會攞部電話出嚟喺度寫稿，跟住喺返緊工嘅時候，可能等緊我老細俾下一個 task，我就會用公司電腦開個 Notion 出嚟，繼續喺度寫稿。但係其實我發現好多時候，我都會喺一個好攰嘅狀態下啦，或者冇辦法專心嘅狀態下去做呢一件事。到我 review 我份稿嘅時候呢，我係真係覺得自己寫嘅好唔 make sense，連我自己都 convince 唔到我自己寫嘅嘢。我嗰陣時就會覺得好焦慮，究竟係咪我仲未放得夠時間落我嘅 YouTube channel， 仲未放得夠時間落我嘅工作度。當然嗰陣時我個英文 channel 嘅 views 係可以反映得到個 quality， 咁就係非常之差，同埋冇咩人去真係睇我整嘅片，而我都係唔太 enjoy 嗰一個過程。我覺得我嘅轉捩點係我發現到呢一個係一個問題，就係當我好攰嘅時候，我唔應該喺度死磨爛磨繼續喺度做啲嘢，因為其實根本做出嚟嘅嘢到最後都係要重做。咁我不如喺我攰嘅時候就 cut off， 早啲休息，然後等我第二日養足精神，更加有 energy 嘅時候去做呢一件事。我一開始都會擔心，咁樣我咪少咗時間去做嘢，因為我始終都要兼顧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兼顧我份正職。但係其實我已經好快冇再擔心，因為我發現如果我養足精神去做嗰件事，我會用更短嘅時間去做同樣嘅嘢，但係個 quality 反而係更加好。我唔需要再特別去重新寫過晒所有嘢。但係呢一個方法一個問題就係，當我一好攰嘅時候，我就 cut off， 我冇一個好固定嘅 rhythm， 都冇一個好固定嘅系統，咁就會變咗我做出嚟嘅 output 有幾多，就係好 really 好 depends on我嗰一日嘅狀態。我到最後我唔知自己實際上係真係做到幾多嘢出嚟。我可能呢一個星期狀態好，咁我就會做多啲；下一個星期狀態唔係咁好，咁我就會做少啲。我冇辦法預測得到，即係我會覺得成個 process 都係好被動啊。我唔係好主動咁樣去話俾個身體知 OK， 我今日要 prepare 去做呢一樣嘢，而係我係好 depends on 我嗰一日究竟係feel 到啲乜嘢。直到後嚟我睇咗一本書叫做 10x is easier than 2x 啊，咁個作者就介紹有一個 system 就叫做 PRA day system。佢同我嘅方法其實係差唔多，但係佢唔係一個好被動嘅一個方法，佢唔係一攰就唞嘅方法，佢反而調翻轉，佢就係將佢嘅日子首先就 set 咗做究竟係 rest day、preparation day 定係 achievement day。咁佢就要根據因為佢 set 咗嘅日子而主動地 prepare 自己嘅身體去準備迎接嗰一日，然後去做嘢。咁喺呢一條片我就好想同你去分享呢一個嘅 system。首先就係要講到 rest day， 咁 rest day 顧名思義就係你休息嘅日子。咁但係休息咧就唔係我哋想象中咁樣諗嘅，就係乜嘢都唔做，因為其實有時反而咩都唔做仲難過你要有嘢做，係咪？我以前真係以為啲人講你今日需要休息就係真係咩都唔做，咁我就會覺得點樣叫做咩都唔做？即係我成日就攤喺梳化度碌電話，咁係咪咁樣就叫做咩都唔做？我反而覺得咩都唔做會令到我更加焦慮，令到我更加需要覺得我係需要去做嘢，所以到最後我嗰一日就已經唔係變咗休息咯，就會喺夾硬揾啲嘢去做。但係我之前就睇一本叫做 Rest 呢一本書嘅 summary 啦，個作者就講到呢，其實休息呢係唔係淨係一個 passive 嘅休息，休息唔係淨係攤喺度你咩都唔做，而一種休息呢，就係我哋去做一啲比較 leisure 嘅 activities， 而嗰一類嘅 activities 係需要晒我哋嘅 full attention， 咁我哋就會有更加好嘅 rest 同埋 recovery。 佢提到最好嘅 leisure activities 咧係會 engage us emotionally 同埋 mentally 啊。engage us mentally 嘅意思係即係我哋需要用腦嘅，即係我哋係需要去思考啊，可能去諗一下嘢，
咁樣叫做 engage us mentally， 而 engage us emotionally 係我哋做嗰樣嘢係會俾到我哋 feeling， 可能做完嗰樣嘢會令到我哋好有滿足感、好開心或者好有挑戰性，而唔係我哋就咁坐喺度或者攤喺度 look reels 咁樣。呢一個動作係唔會 engage us mentally， 同埋都唔會 engage us emotionally。我睇咗呢一個 summary 啦，我自己都有嘗試過用呢一種方法去休息 ，instead of 就咁攤喺度咩都唔做啊。我係真係覺得佢係比較有用，係因為我真係覺得佢可以完全 take away 我哋嘅 full attention from work。我覺得就好似如果你某啲位痛啦，或者可能你有濕疹啦，我最近發現自己有濕疹啦，就係如果你嗰個位好痛啦，或者你嗰個位好痕，你將你嘅 attention 放喺嗰個位，你會覺得佢好痛苦，即係你會覺得佢好痕啦，或者好痛。但係如果你攤喺度啦，你咩都唔做，其實你都會不自覺咁樣 feel 到佢嘅存在，即係你都會 feel 到痛啦，你都會 feel 到痕，你都會好不自覺咁樣去諗到佢。但係反而點解當你好 fully 咁樣去 engage at your work 嘅時候呢，你就唔太感受到呢一種痕同痛，就係因為佢完全 take away 咗你嘅 attention， 佢就係一個 distraction。咁所以倒翻轉嚟講，其實我哋休息嘅日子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一啲 leisure 嘅 activities， 可以係 hobby 啦，或者可能係你去 explore 一個你平時工作上你唔會 explore 嘅 topic 嘅話呢，佢就係 as 一個 distraction 咁樣去 fully take away your attention from work。我就好中意啦，用呢一啲時間去 explore 一啲我平時唔太研究，但係又好想研究嘅 topic， 可能係關於 manifestation 啦，都可能係關於 spirituality 啦。雖然呢一啲嘢呢睇落好似都係需要用腦啊，即係需要一啲 critical judgment 啊，或者可能都會覺得平時返工都要用腦啦，點解我連 leisure time 都要用腦？但係的確係需要用腦，但係因為佢係 fully take away your attention from work 咧，令到你唔會諗起返工嘅嘢，即係令到你唔會諗起你工作上嘅嘢，令到我自己唔會諗起可能我做 YouTube 啊，或者我做 QS 上面工作上嘅嘢，咁就會變咗一個幾唔錯嘅休息咯。因為我覺得有陣時我哋唔係，即係我覺得 most of the time 都唔係因為我哋 physically 攰，而係我哋 mentally 對於工作上所發生嘅嘢或者煩惱嘅嘢攰，係 mental 上嘅攰多過 physically 上嘅攰。咁所以有其他嘢去 engage mentally take away 我哋 attention from work 咧，就反而令到我哋真係唔會再主動或者唔會再喺度諗緊關於任何工作上嘅嘢。我自己咧就因為有一份 full time 啦，都有一個 YouTube channel， 咁所以我逢星期1至5都有嘢做嘅時候，咁一定唔會係我嘅 rest day， 咁所以我多數都可能揀星期6或者星期日其中一日就係我嘅 rest day。講完 rest day 咧，咁就到 prep day、preparation day。preparation day 主要係用嚟 prepare for your high value task 嘅。high value task 咧係解直接對你嘅目標有最大影響嘅一啲 task， 而 prep day 嘅 task 可能係 prepare 一啲嘢 admin 上嘅嘢，覆下 email。prepare meeting 或者一啲 planning session。 點解 prep day 咁重要？就係因為通常你做 high value task 嘅時候呢，你之前都需要有啲 preparation， 即係好似你煮一道餸，你都需要去 gather 一啲 ingredients。gathering ingredients 呢一個動作就係你嘅 prep day， 佢就係 make sure 喺你做 high value task 嘅時候，你係不被打擾，你唔需要突然之間因為我漏咗呢一樣嘢，所以而俾人 interrupt， 咁而俾其他嘢 interrupt 去攞到嗰樣嘢，你先至再 come back to your high value task。 對於我嚟講啊，因為我嘅目標咧最主要其實都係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而唔係真係我份 full time 嘅工作，所以咧我會試我嘅星期1至5就係我嘅 prep day。Even though 有我嘅 full time 嘅工作，我會試我嘅工作係一個 preparation 嘅嘢，就係我會喺度諗，我要盡快咁樣去完成我嘅工作，令到我星期6或者星期日喺呢一個進行 achievement day 嘅時候，可以唔會因為工作而受到打擾，唔會需要 OT 啦，唔會需要處理任何關於我平日 full time 上嘅嘢。咁可能對你嚟講唔同啊，可能你嘅工作就係可能你嘅工作就係你嘅目標，咁所以你都可以根據翻你每星期1至5每一日做嘅嘢有咩唔同，而分翻邊一日係你嘅 prep day， 邊一日係你嘅 achievement day。當然有陣時其實工作上真係好難 control， 我都有陣時會突然之間要 OT 啦，星期6日要 OT 或者夜晚要 OT， 咁呢一啲係好難去避免，即係你有 full time 嘅時候，你就真係好難 fully control 你自己嘅 time 咯。咁呢一啲每一個方法係完美，咁呢啲都係有陣時需要接受嘅嘢。咁到最後就係 achievement day。achievement day 就係攞嚟做 deep 同埋 uninterrupt 嘅 task 嘅，佢係最需要你嘅 focus 同埋最需要你嘅 energy。The day that you need to work at your best， 我會將佢形容為喺你達到你目標嘅道路上最重要嗰 20% 嘅 task。其實我之前有條片就有講到點樣喺你達到目標嘅過程中咧揾到最重要嗰 20% 嘅 task 啦。咁你就唔需要去
行咁多冤枉路。咁嗰條片我都會喺片尾拎翻，或者可能你喺呢一度都可以睇得翻。對於我嚟講呢，我嘅 Achievement Day 就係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嘅，因為我嘅 high value task 咧，一係就係寫歌啊，一係就係拍片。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我係唔可以俾任何人 interrupt 嘅時候咧，就只有得星期六或者星期日，或者可能間唔中都可以喺星期一至五抽一日啊。如果我知道我嗰一個星期工作上唔係話好多嘢做嘅話，咁我就會將嗰一日完全 focus 喺一個 YouTube channel 上面。我知好多人會建議可能一日maximum 係做3件事，但係其實我覺得數字係死，即係你自己都可以自己 adjust 咯。我自己呢，如果係 achievement day 呢，我一日淨係攞嚟放喺，如果放喺拍片或者寫稿，我淨係會 focus 喺呢一樣嘢，我淨係需要將呢一樣嘢做得好，嗰一日淨係需要將呢一樣嘢做得好就得，因為我知道呢兩樣嘢其實都 take 咗我好多時間同埋 energy 啊，所以都好 depends on 嗰一個 task 究竟需要用你嘅幾多 energy 幾多時間，而你去判斷你究竟有冇呢一個 energy 同埋夠唔夠呢一個 concentration， 夠唔夠呢一個 focus 去俾你做到3個 task 咁多。咁呢個呢，就係我喺 10x is easier than tricks 呢一本書學翻嚟嘅 3-day system 啦。我希望呢3種日子可以幫你 achieve 到你嘅 goal。咁其實你都唔需要話可能一個星期咁樣去分，我自己就會即係可能我自己就會分做1至5就係 preparation day， 星期六就係 achievement day， 星期日就係 rest day。咁佢唔係一個咁硬性嘅規定，可能你foresee得到你有咩要做啊，或者你foresee得到你想呢一段期間係攞嚟搏殺嘅，可能你連續10幾日係 achievement day， 連續10幾日係 prep day 都係 OK 嘅。嗰個重點就係你判斷咗你自己，你提早判斷你嗰一日係咩 day 嘅時候，你自己 prepare 你嘅 mentally，prepare 你嘅 physically 去準備嗰一日。而唔係好似我片頭咁樣講嘅，係根據你自己嗰日嘅狀態，而係你自己 prepare 咗你嗰一日需要做啲咩，或者你自己 prepare 咗嗰一日應該係咩 day 嘅時候，反而係你自己前一日啦，或者唔知幾時啦，或者可能係你前一日啦，或者過一段時間去 prepare 自己成個人去迎接嗰一日。唔知呢一條會唔會係你第一條睇我嘅片啦？我定係已經睇咗幾條片。不過無論如何都好，多謝你有睇到我嘅片。其實我呢一條片呢，係我喺 10x is easier than 2x 呢一本書嘅最後一集。因為其實我喺呢一本書我真係學到好多嘢，所以我就做咗6集出嚟。呢本書嘅中文名呢，係叫做10倍成長思維，成功者獲得時間、財富、人際圈、自由、目標自由的高效成長法則。呢本書其實最主要係講點解達到比原本好10倍嘅目標係容易過2倍，然後作者都會有一套好實質嘅系統去話俾你知究竟點樣可以追求你個 10x 目標 instead of 你嘅 2x 嘅 goal。咁喺片尾我就會放翻成個 playlist 出嚟。我6條片入面呢，我淨係攞咗本書嘅精華啦，我都唔想6條片都係咁長。咁我就分享咗點樣揾到最關鍵嘅 task， 可以達到你理想中嘅人生，點樣可以移除你成為你理想中自己嘅 blockage 啦，同埋點樣可以揾到你天生嘅獨有技能，令你變得獨一無二 outstanding， 大大提升你自己對於呢一個世界，對於你公司或者對於你自己 business 嘅 value。所以我好希望透過呢6個 episode 可以俾到一個完整嘅系統，令你追求得到你嘅 10x life、10x goal。其實我自己都不斷咁樣試驗緊呢一個方法，即係我自己睇完呢本書都有一個 10x 嘅 plan喺度執行緊。其實我都已經寫低咗幾個 point， 我覺得係喺呢一個過程中學得到嘅嘢。咁希望遲啲有機會嘅話，都可以整一條片分享出嚟啦。如果你有興趣嘅話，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咁我就快啲整翻嗰條片，咁我就會快啲去做呢一條片出嚟。咁就多謝你睇到呢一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